因為我哋有個戲，之前有個戲係講關於新橋嘅，就訪問咗啲喺嗰陣時住喺新橋嘅唔同嘅街坊，有啲年紀大啲，有啲年紀輕啲嘅。咁其中一個年紀輕啲嘅姑娘咧就話，佢喺細個，佢覺得新橋咧細個嗰陣時會見到一個好長嘅影。咁因為我係住喺佢屋企嗰頭嘅，細個嗰陣時，我係住喺連城街嗰頭，所以我都話係啊，我細個都有一個好長嘅，而家就冇啦，因為而家太多高樓大廈啦，我已經冇咗嗰個長長嘅影。咁就因為咁樣開始咗呢一個創作嘅。即係影的告別呢個創作，即係我細個嗰陣時嘅影好似就冇咗啦，喺呢個城市裏邊。呢10年啦，我諗都係做都唔係做舞蹈㗎，我都係淨係做肢體創作啊，或者係嗰套戲唔想咁唔係咁話劇嘅，佢想好多肢體嘅表述嘅，咁我係做嗰方面嘅創作多啲，同埋訓練嗰個演員做得好啲咁樣。即係其實身體同自己嘅關係係舞蹈係好貼近㗎嘛。咁我就話，如果有人跳咧，我就再做。我覺得而家其實近幾年，我覺得呢個世代嘅社會咧，好依靠語言去表達，先至係講得通嘅。咁但係本身我唔係呢種人，我成日都覺得定義係畀觀眾或者係寫嘢嘅人咧去做嘅。我本身決定喺劇場工作，就唔想定義自己做緊啲乜嘢。可以創作嗰陣時，我都會好努力咁去揾。以前我點去睇影同埋城市嘅關係，因為同我嘅關係，跟住慢慢我覺得好似呢個再講落去，即係我再諗啊，冇咗個影啦，個城市其實09年都冇咗啦，去到25年咁仲有咩？即係我仲可以講啲咩咧？咁慢慢再同佢哋排嗰陣時，我覺得好有趣嘅，我就開始思考影其實係我哋生命嘅一部分嘅話。咁去到我呢個年齡啦，我覺得告別係我要學習嘅東西詞彙啦，即係告別一啲嘢，你必須要告別。以前唔會諗，譬如09年我唔會諗影個告別就係個影冇咗。而家我就會諗，原來我生命或者係我身體或者我側邊嘅嘢，我好多都要告別，我都要去告別，我係被去告別，咁所以我要學去告別。嗰一個睇起嚟仲未入學嘅細路女，又同媽媽去公園玩啊！佢愛上咗執樹葉。嗰陣時仲係夏天，公園冇咁多落葉。如果執到幾塊，尤其係大塊嘅，就已經好開心。其實我哋排練一開始嘅時候會有一啲嘅故事或者文本噶嘛，跟住然之後有一啲嘅故事其實係出自於熊仔叔叔呢個人，即係其實可能未參與呢個合作之前，其實我有聽講過呢個人，我覺得佢嘅故事入邊有一種對於家嘅感覺，即係或者佢討論緊月亮嗰樣嘢，即係有陣時係好 touch 到我嘅，跟住之後所以今次可以有呢個合作之後，我見到有佢嘅故事，跟住我自己覺得好開心。佢有一個故事係講葉瑩，就係一個小女孩嘅形象啦。跟住然之後，其實我覺得喺呢個演出入邊，我有一條線係好清晰嘅，就係佢一開始係一個追尋葉嘅一個人，到最後佢發現佢好似唔係一個人喎，佢可能係一個葉，係嗰塊葉，佢係嗰塊葉。跟住到最後佢發現原來佢係嗰一個形咁樣。好多時候可能我覺得我就係呢樣嘢啦，跟住到最後原來好似唔係呢一樣嘢喎。即係呢一種嘅理解，其實會令我連結到我生活入邊，即係對於個社會入邊嘅一啲經歷咁樣咯。咁我都好喜歡呢個故仔嘅，因為我自己覺得，如果講告別嘅話，我必須要告別我嘅童心，係啊，即係其中一樣。即係如果係我代入佢個 character，我可能會思考個問題就係我以為我係咁。原來我大啲發覺我唔係咁，我係另一個樣貌嘅。跟住再大啲，我發覺我唔係想我變成咩樣貌，係我有啲樣貌會被剝落，即係我會自然嘅剝落。咁我會諗，咁我係點樣嘅？因為我前幾年同 Sonia 合作咗2個作品嘅，一個係《潮人間》第一次，第二次咧就係凡爾4.48。咁其實做完凡爾4.48咧，我有啲覺得虧欠佢嘅，我真係咁樣諗，因為我覺得
我太少俾時間同佢一齊去處理佢嗰個 character， 咁所以我喺度心喺度諗，可唔可以揾佢做多次咧？即係個心喺度揞住呢件事。咁舊年講可唔可以再做一次影的告別嘅前年啦，我就諗可唔可以同佢合作。最開始嘅時候，佢有講咗佢嗰陣時做呢個創作嘅時候對影子嘅一啲感覺或者一啲幻想啦。咁然後佢都邀請我自己寫翻我自己對影子嘅一啲，無論喺形態上或者喺我嘅感覺上嘅一啲 character 嘅嘢，即係關於影子。咁我就寫咗3段唔同嘅，我認為影子有趣嘅一啲文字。佢會將我寫嘅嘢大概擺咗喺個戲入邊嘅一啲位置去俾我做幻想。咁我就會由嗰幾樣我自己寫嘅嘢嗰度開始做創作。咁然後喺個創作過程入邊就會有唔同嘅轉化啦，然後慢慢令到自己個 character 一步一步咁樣行落去。當然我將自己擺喺導演呢個位置，我有啲嘢我要負責去決定同埋整合嘅。但係我好希望佢哋都係有佢自己嘅創作喺裏邊。呢個就係邊個係影邊個係人。